放低手！點解對你咁臭㗎？放低手！波哥，拉埋嚟！波哥，我知衰，我知錯啦。放低手！點解對你咁臭㗎？放低手！一啲都唔彈手啊！跪低！我以後都唔敢噶啦，我跟翻你啊，波哥。好，考個試先啦。嚟，同波哥將啲魔笛追魂，睇下口徑有冇退步到先。衰鬼啊！睇下你啊，咁心急，我沖翻個涼先好唔好啊？洗乾淨啲啊！除晒衫褲躝上床，擘開大髀等我驗下有冇鬆到先。知啦，衰鬼。哇！我死姣婆喺度撲街，揸到真係連鏈都戴埋喎，真係仲大過我個頭啊！哦，咁風騷啦！等陣扮咧，鬼睇你仲笑唔笑得落？我哋懷疑呢度藏有白粉作販賣性用途，收！你做咩？放手！攬開啊！你懷疑咩啊？我個懷疑你仲有你阿媽作非法販賣性用途啦！呢粒都未揸過啊！呢啲咩嚟㗎？嚇！嗱，大聲紅，呢個呢粒啲嘢唔係我㗎，喺嗰度八婆咋？你咪亂噏啊！我嗰個喺呢度，你揸住嗰個 size 咁大都唔啱我嘅。阿 Sir 啊，係佢叫我嚟話白粉，叫我幫佢帶，我話咗唔制㗎啦。我哋話抽字啊！你抽我啦，食碗麵就翻碗底歐啊！你想點啊？想趁我生豬肉啊？你班仆街，你話腳埋嚟屈我咧！我要打電話翻嚟老總。你波太事啦！你班冚家鏟邊個平時唔係受我恩惠啊？嚇！受我恩惠！警察入嚟啦！放手啊！唔准應啊！唔應啊！應啊！應你阿媽咩？認多啲！你班冚家鏟啊！我認得你哋㗎！邊個應我揸錯啊？唔准應！唔准應啊！應你老母啊！唔准應！唔准應啊！